大家好，係啊，我又喺度等高鐵啦，揾個 filters，哇，好奇怪呢個 filter，有啲太白，有啲太黑，有啲奇怪，Oh my god！我喺高鐵站啊，各位。其實我好想攞高啲部電話，但係我驚影到人哋唔係咁好，咁樣俾心。算啦，呢個世界上冇咁多觀眾，我唔理啦，但係唔好影到人哋先，遮住。又係喺度等緊高鐵，諗住就要返去啦。佢應該係6:09檢票，咁所以我可以再坐多陣。平時幾多點瞓覺？平時1-2點到。唔好貓耳朵，因為而家好多人，我驚俾人望到。係咪有啲 delay 啊？因為我個網絡有少少差，因為我部電話就嚟冇電，但係因為我戴住耳機，我驚嘈到人哋，所以就冇叉到電。陣間再叉電。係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 busking 貓耳朵咁樣啦，好冇？係啊，指甲要除咗佢噶啦，因為佢生晒出嚟，整得太長，跟住又生晒出嚟。多謝大家，鍾意就好。考試未考試。Hi Karine，掛住你。考試係到6月幾先考試。我返廣州開學。Karine。Do you still remember me? Yes, I saw your message. Yay! 幾時出新歌？4月10幾號嗰個禮拜出，期待。我好想睇我個 MV 啊，但係佢未出俾我睇，好想睇咗先。因為今次嘅 MV 係好多套造型㗎，我記得又唔係好多，但係就係比起以往嘅 MV 係多咗好多。我去廣州，我返學啊！今日出完 show，而家返去。怎樣可以解決黑眼圈問題？我都解決唔到㗎，我都有黑眼圈㗎，但係而家係化妝遮住咗。因為其實我覺得解決最多都係要早瞓咯，但係我做唔到。我會盡量早瞓，但係一定都會有咯。唔係 Felix 唔係同我同一日，佢唔係同我同一日，佢早過我。就嚟考試，加油啊 ！You will tell too。我唔可以俾多次心。同年同月生日，你好似早過我先。哦，耶！生日快樂！下次一定嚟揾我，好啊！咩叫手指眼淚？咁樣。Do you miss Chantel？好掛住佢，
我聽消息，佢係咪都就嚟翻嚟啦？快啲翻嚟啊！我都好耐冇見過佢。而家其實同大家一樣，都只可以喺 social media 上面見到佢嘅 post。學業都少少忙，因為其實而家已經唔算好忙。呢度好痕添，唔算好忙，但係到考試嗰段時間會更加忙。睇下仲有幾多7%，仲可以開多陣。你唱歌咁好聽，多謝你。會唔會開演唱會？會嘅，應該好快㗎啦。即係未官宣，但係應該都就嚟。耶！但係大家可以關注我嘅新歌先。我今次嘅新歌嘅歌名講唔講得咧？應該唔講得住。但係今次嘅新歌，我覺得幾感動嘅。我自己聽完之後，希望大家都會有同樣嘅 feel。Love today's outfit and hairstyle. Thank you。其實今日都係造型師同埋佢哋化妝同埋整頭整得好好，所以先至可以咁靚。多謝佢哋。記得叉電，我會㗎。我帶咗嗰個。咁多人嘅排隊嘅，點解？今日腳痛嚟唔到，咁你要休息好啲啦。唱兩句新學期。即使相隔着距離，仍然將你記起。上年節日假期，誰人說愛無這限期？讀新歌歌名幾個字？4個字。返去廣州要幾耐？1個鐘到，其實好快。考試溫書，因為溫唔入腦。我之前都會溫唔入腦，但係即係譬如可能中文嗰啲就係靠死背咯。咩風格？今次嘅風格係好多人，我揾個第二個位坐先。much more better 呢個。sorry， 我睇下你哋講咩先。咩風格？今次係更加情歌嘅風格，但係同十字路口有啲唔同。今次情歌係更加多講緊關於感情同埋愛嘅嘢喺入邊。我都好中意呢一首歌。加油！考試加油啊！大家高鐵站好多人啊，超級多人，爆炸多人。可能係因為星期六，今日星期六。我4月生日，提前祝你生日快樂。即日來回，我唔係即日來回。今日我係琴晚落堂之後返到香港，跟住今日再走。心心，手指眼淚係呢個新嘅嗰啲嘢嚟嘅係嘛？我完全係脫離咗感覺。而家可以檢票啦，但係超級多人，所以我諗住等啲人入咗去少少先再入去。哇！呢個 vegetable 啊，真係唔係好想理你，講真，生日快樂！呢個係我大學嘅 friend，真係好搞笑，佢真係成日都係咁。MBTI 好耐冇測過啦 ，MBTI 而家之前測係 INFJ。但係有陣時我變咗 INTJ。通常幾耐返一次香港？似乎係我有冇 job， 如果有 job 就一定要返咁樣。有陣時平日咧，即係可能要返學嗰啲日子，突然之間有 job， 咁我都要返。美甲冇電，係啊，手機冇電啊，但係 Candy 老師，但係我會叉電嘅。其實我而家就可以開始叉，但係我要除咗耳機。食咗晚餐未？
咗，因為我飲咗杯天人真係好好味，大家一定要去試天人。我覺得天人佢個珍珠真係，哇！多謝 admin 幫我買天人，真係好好飲。我唔知點解佢個珍珠係可以有一陣嗰啲蜂蜜味啊！我喺度揾緊我個尿袋 ，Where is my 尿袋？尿袋！哇！成日都係咁樣抄咧，又抄唔到啦，成日都係咁。唔好意思啊，大家有啲混亂。等下先，喂，哦喺度，下笑。OK。差到啲 ！Oh my god！大家知唔知啱啱係剩翻1% 咯，真係1%，跟住成功地拯救到佢。多謝 Candy 老師嘅提醒，好搞笑。OK， 人冇咁多啦，我可以入去檢票。好中意開 live，好中意開啲呢啲突然嘅 live 去驚嚇下你哋。OK。返去小心啲，多謝。我會㗎。車次 G6550開往廣州東嘅列車已停通常喺邊度買？啲衫我會網購多啲咯，比較多係網購，其他時間就係、其實我冇特登睇係邊間嘅，即係我係經常都係見到啲靚衫，中意就買。中意食麥當勞多啲定 KFC？我中意食麥當勞多啲。檢票。多謝大家陪我一齊過關，太無聊啦！大家講咩話？4月2號生日，提前祝你生日快樂。車次 G6514開往廣州南嘅列車正在登車，咁樣睇有倉快往3A、3B、4B 檢票閘口入閘。車次 G6514開往而家要檢票啦，各位。列車正在登車，請盡快到3A、3B、4A、4B 檢票口入閘。Rehearsal ready started for train G6514 to 廣州南。Please enter gate 3A。星期二科學 ，Oh my god， 科學簡直係我嘅噩夢。好彩我而家唔使讀，加油！返學就要派卷，平常心。開往廣州南的列車將於9分鐘後開出，請盡快上車。幾時剪頭髮？其實我係想剪嘅，但其實我又幾中意呢個長度，所以我應該會過多陣再剪。咦？我應該喺邊度咧？我睇下我喺邊度坐先，等我。
搭一個鐘。咁我差唔多食 live 啦，各位，差唔多開車。以免造成行李滑落，砸傷自己或他人。較大行李物品請放置在車廂一端的大件行李箱，我會多啲開 live 的。不要堵塞通道。感謝您的配合。我想拍 vlog 啊，但係拍 vlog 太辛苦啦，又要剪片。咁就同大家講拜拜啦，拜拜！大家都注意安全，如果返緊屋企嘅話。